點知佢啊？我唔識噶喎，佢連咗上嚟，佢寫叫人哋人媽都咁出嚟噶喎。喂，我確實係我話俾你聽，好耐冇聽過呢件事啦，真係好耐冇聽過呢件事。你當佢係事實啦，咁你我頂唔順啦！我真係我話俾你知，我直播間我第一次咁耐以嚟，大家冇聽佢亂噏啊！我唔想同佢講啦，我唔想同呢個人講啦，我真係好憎呢個人啊！我而家必須同佢離婚，離婚啊！我講一句我落。咁佢都死得出嚟嗱，大家喎！冇作為一個男人，我講幾句話我落啦。嗱，嗰位男主角啊，好心你唔好咁廢柴啦，咁撚廢切撚咗佢啦，冇做男人啦你，真你就廢柴，係你呢個唔能夠講呢個嘢㗎。你講乜嘢啊？冇能力講就阿芝啊，我乜唔好講呢個柴嚟柴去好唔好？好心你哋啦，大佬啊！咩蛙你都得出嚟嘅？呢個唔係啊，佢把口係咪平時都係咁樣㗎？蛙前蛙後嘅靚女。喂，佢唔係啊，好鬼衰㗎，講大有粗口啊！我都冇變㗎啦，我而家唔想再忍啦。唔好忍佢嚟啊佢。嗱，我冇叫啦，阿叔。唔係呢個姐姐本身佢話嚟嘅，佢叫我哋勸佢唔嚟，咁我哋邊會做啲咁嘅嘢嘅係咪啊？唔係嘅，嗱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直播間冇人教邊個離婚㗎，係呢個姐姐自己話要嚟㗎咋。係啊，因為嗰個哥哥嗰啲曲解人哋意思嘅，麻煩你曲解去你個腦中上邊去啊！啊，梗係啦，而家揾唔到反駁嘅理由啦嘛，惱羞成怒啦嘛，你就咁樣噶啦，你而家翻嚟係嘛？鬼氣嘅，你翻嚟我而家同我為咗個你，我俾多次機會你。我一啲都唔稀罕啊！我唔稀罕啊！你同我躝啊！雖然姐姐，我真係唔想同佢講嘢啦。如果唔係為咗個女啊，我早就路同呢個人嚟咗啦。你聽啦，咁你走前，我話俾你聽嗱，姐姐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一句，因為你養佢養咗咁多年，佢咁多年佢一分錢都唔攞翻嚟，佢係養佢幾個細佬妹同埋養佢媽，佢一分錢都唔攞嚟呢個家。你養咗咁多年，佢哋已經習慣咗㗎啦。咁依家佢唔肯同你嚟，就係因為你養佢，你唔養佢，佢就要上吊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佢係咁樣，我就得去上吊咯，姐姐仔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好簡單啫，你依家你咪去法院咯。係啊，你堅持你要離婚咁咪好簡單啫，你去法院咯。因為如果你同佢簽，佢肯定唔幫你簽㗎啦。因為你白養佢咁多年喎，嗱，你試下餐餐俾飯我食啦，我又唔同你嚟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小袁，你哋睇到㗎啦嚇，你哋睇到㗎啦，佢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認為佢係咩咁，你話咩哥哥？你話咩啊？嗱，小袁姐姐，你都聽到未啊？你親口承認㗎，佢對大啲男人咩嘢啫？係咪？仲你都人哋冇乜用抱抱啊，你呢個男人真係廢柴，真係。我問你，嗱，阿叔講重點啦，你復讀嚟復咗一晚啦，我問你，你係咪唔想唔嚟？你講真嗰句，你係咪唔想嚟？我係唔想嚟，我想俾多次機會嗱，你。收聲喎！收聲，講條件啦，唔想嚟就要講條件啦。你幾錢個月？你講乜嘢話？你幾錢個月啊？佢講俾你知嘅咩？你知唔知佢幾錢個月啦？呢個姐姐仔。我幾錢一個月？幾錢一個月？佢從來都冇同我話，從來都冇講過佢個工資又唔俾我知。佢連晚晚都唔知啊！唔講得，你幾錢個月講唔講得？唔講得，你可以死落去啦！你老婆要嚟㗎啦！嚇？幾錢個月啊？我有8000蚊一個月點啊？你8000蚊，你俾7000蚊一個月，佢就唔使嚟啦。我信佢就奇啦，佢吹水啫。你係唔想嚟，你每個月俾翻7000蚊佢，由依家開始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咁你老婆嚟唔會勸㗎，話俾你聽，你老婆話嚟㗎，唔會勸嘅。憑咩俾7000蚊佢啊嚇？佢自己有做嘢，佢養咗你，就俾到7000蚊出嚟先算啦。你養咗你冇話啦，你冇資格攞到7000蚊出嚟。你一個個嚟講啊！根本你冇資格。哇！你仲想攞7000蚊一個月？你嘅閪聲咁邊㗎？廢柴。喂，你有冇得啲啊？我話發卡你落去㗎，話俾你知，你咁樣講嘢啊！你 cut 咯，你 cut 咯，我都唔驚你 cut 㗎。佢儲翻啲錢咧嚟揾人生仔啊！姐姐話俾你聽啦。你嗰班大嬸嚟睇有咩權利喺度同我喺度講嘢？嗰班奇離怪喺度嘰嘰嘎嘎。大嬸。唔係啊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哥哥啊。我咁你仲收咗女人？你平時咧，你平時係咁樣去叫嘅咩？你自己都生個女嘅喎，你唔驚咧有報應嘅咩？你咁樣？你唔驚啊，小袁，因為嗰個係女嚟㗎，唔係仔嚟嘅。唔係啊，佢咁樣講嘢嘅個女啊，個男人作為一個男人咧，佢嗰啲咁嘅人100%重男輕女，女喺佢嗰度啊嗱比泥土好少少嘅，即係話俾你聽啊。個蟹前蟹後佢得出嚟喎，我作為一個女人我都噏唔得出口喎，講真喎。你行出路行出街都人哋嗰啲女啊含喺嘴上面都怕化啦，佢嗰個女係地底泥嚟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係佢老婆神咗啊，已經係走到連塵都見唔到㗎啦。你呢個女人啊，我認得你啊！你唔嬲啊，都係欠人哋嚟啦！你咩機心啊你？你理得人哋？你死撈仔啊！話俾你聽，你仲撈我一萬倍你撈我好冇？嗱，你係咪你入嚟嘅唔係去嘈交㗎？我哋入嚟係乜嘢咧？聽你口音就知你係個死撈仔嚟㗎啦！我本來都好有素質㗎，對住呢班咁嘅你有鬼素質啊！嗱，你係咪咁樣㗎？你哋咁樣講嘢嘅話，你係咪咁樣講啊？哥哥，你尊重下女性喎！你咁樣講嘢嘅話，啊，我第一次見男人咧講啲咩蟹前蟹後嘅，你有冇素質㗎？真係嘅，你自己都有老母生㗎，點解你咁嘅咧？其實。我讀得書少，我唔知道咩叫素質。咁你讀多啲書啦，好心你，你下出到社會你都要見。